冇錯，我哋好多時都會遇到好大量嘅傷者入到嚟，條件咧，我哋就係話，我哋要睇到我哋本身個資源有幾多，我哋嗰個評估好重要，我哋嗰個所謂叫triage好緊要，跟住我哋就分開唔同傷者嘅分流，我哋唔可以做晒所有嘢。我哋要同自己都有講，我哋唔係神，我唔可以做晒所有嘢，但係我哋希望係做到 do the best for the most。咁呢個就係喺我哋能夠有嘅資源之下，我哋可以做到嘅嘢。大家好，歡迎嚟到澤醫對話，我係馬 Sir。呢一集咧好榮幸，我哋邀請到我哋嘅師傅。嗇色園黃大仙慈監院李耀輝榮譽院士，加埋我哋嘅好拍檔嗇色園董事會嘅董事、醫療委員會嘅副主席蕭德華醫生，一齊去主持呢一集嘅澤醫對話。今日咧，我哋好榮幸邀請到無國界醫生歐耀佳醫生上嚟同我哋傾偈，一齊做分享。歐醫生啊，其實咧香港醫院設備就好齊全嘅。我哋作為醫生咧，加埋儀器嘅輔助咧，醫治病人嗰陣咧，其實可以更加對症下藥。但係頭先聽你講咧，喺南蘇丹或者加沙醫療設備唔齊全嘅情況下，去做醫生咧，會遇到啲咩困難咧？我哋本身喺紅十字委員會又好，無國界醫生又好啦，我哋嘅基本醫療設施咧係足夠嘅，藥物亦都足夠嘅。除咗而家喺加沙嘅地方咧，好多時候就因為佢嘅限制啦。我哋真係喺個藥物上面都有限制，但係如果你話純計醫療個程序上邊啊、技術上邊咧，我哋會係好靠嗰個醫療團隊佢嘅經驗同埋佢哋個應變。譬如你做醫生你會明白，譬如我哋有個氣胸，咁我哋要插條喉啊，用嗰啲，我哋都會用好多唔同嘅方式去即係少少去 modify 咗佢嚟做，咁但係我覺得最大幫助嘅都係我哋個基本嘅醫療知識同埋醫療嘅技術，呢個係先最重要。咁所以過去嗰幾十年嘅 training 或者經驗咧，好重要喎。冇錯，呢個係好重要。冇出來嘅話咧，我翻嚟咧都會喺兩間醫院咧都有繼續教啲學生同埋教啲年青嘅醫生啦。最緊要就係個基本醫療知識，打好個基本功，呢個先最重要。好難得啊！呢個喺戰地嘅經驗咧，根據阿歐醫生所講咧，2002年開始，冇錯，至今已經超過24年啦。係啊，所以呢個戰地嘅經驗咧，用錢買唔到嘅，冇架撐，冇器材，咁你就通過你個醫學同埋你嘅人生經驗，就可以去救到一啲生命有需要嘅人，係啊，咁所以呢個真係好難得，真係。所以我都好開心，我翻到嚟香港咧，我都好多時同啲年青醫生啊、學生去分享，咁佢哋都會即係能夠領悟到呢樣嘢，咁呢個係其中一個最開心嘅地方。有好多時咧喺嗰啲戰場嗰度咧，你要睇到咧物資又短缺啦，亦都出現大量嘅傷者。咁你要點樣去作出呢個醫療嘅決定？即係譬如話，會唔會感到有時真係傷者嘅人數就多啦？咁但係你醫護嘅人員又少啦，咁點樣去應付一大批嘅傷者？冇錯，我哋好多時都會遇到好大量嘅傷者入到嚟，所以我哋要睇到我哋本身個資源有幾多，跟住我哋有幾多嘅傷者入嚟，我哋嗰個評估好重要，我哋嗰個所謂叫 triage 好緊要，跟住我哋就分開唔同嘅分流。好多時都會同自己講，我唔係神嚟嘅，我只係一個外科醫生，可能我係有呢方面嘅經驗。所以我去到希望可以幫到當地嘅傷者、當地嘅災民。咁我哋可以做到幾多，我哋就會做到幾多。好多時都會有個信念，或者係我哋喺培訓嘅時候都會講一個，我哋係 do the best for the most。我哋唔可以做晒所有嘢。我哋要同自己都有講，我哋唔係神，我唔可以做晒所有嘢，但係我哋希望係做到 do the best for the most。咁呢個就係喺我哋能夠有嘅資源之下，我哋可以做到嘅嘢。
有時候係好唔開心嘅，有時有啲明知道，譬如好似講，我哋如果喺香港，我哋有資源嘅，我哋可以幫到佢做到，但喺嗰個地方我哋做唔到，咁個心係有唔舒服嘅。但係一段時間你要話俾自己聽，你唔可以再諗啦，你盡力㗎啦，係啦，我哋可以做到嘅嘢咁樣，冇錯。歐醫生，咁你心裏邊咧係有個志向啊，即係為生命啊去挽救生命。咁喺個過程裏邊啊，喺而家你哋紅十字會又好，無國界醫生又好，你需唔需要嗰啲其他嘅人士嘅幫忙咧？唔係話講出錢、出勞力嗰方面，需唔需要咧？哦，一定要嘅。我哋本身係一個外科醫生啫嘛，我哋一定係有個醫療嘅團隊嘅。譬如我需要有麻醉科醫生啦，我需要有護士啦，幫啲病人康復啦，要有物理治療師啦。咁我哋都係一個團隊嘅。譬如舉個例，我喺加沙紅十字委員會嘅醫院裏頭，即係個環境因素啦，我哋唔可以去好多，我哋大概10個度。最差嘅時間我哋有14個去到。但係我哋有差唔多200個當地嘅醫護人員幫手嘅，咁真係要講團隊嘅精神嘅，係個團隊嘅合作。但係個傷者嘅數量就多咯，數量好多，數量好多。經常性我哋係講緊最高嘅時候，我哋呢間醫院係24年嘅5月開始，當時係60張床，到我頭先我提到嘅25年9月嘅時候咧，我哋已經係要用到110張床。而我哋嗰個病房個佔有率咧，一般係過120%，即係話我哋每次係不斷處理緊，可能不停手130、140個病人。無國界嘅醫生呢個組織咧，喺香港嚟講，或者喺全世界個支援夠唔夠啊？而家嗰個世界環境嚟講咧，就係真係好唔夠嘅。因為你周圍都有衝突嘅地方，亦都有一啲天災啊，再加埋而家嘅美國總統啦，即係佢係真係去 cut 咗好多嘅國際性嘅支援嘅。以我所知，都有好多唔同嘅國際機構，包括我哋紅十字會，包括無國界醫生，我哋有好多項目咧，都因為咁嘅問題咧，係要係政治考慮就剁咗，政治考慮又有，嗰個金錢上嘅考慮都有，因為佢一 cut 咗你，佢政治考慮 cut 咗你，跟住好多其他嘅就支援唔到，咁呢個係最大嘅問題。真係好可惜。呢一集嘅時間亦都差唔多啦，我哋今日真係好衷心多謝歐醫生同我哋嘅分享啦。喺戰火同埋動盪之中咧，醫療唔係淨係講技術嘅，更加係對生命嘅一種承擔嚟嘅。咁所以咧，今次再次多謝歐耀嘉醫生今日上嚟同我哋嘅分享，同埋我哋都好多謝咧，我哋嘅師傅咧，亦都百忙中咧抽時間多謝阿李監院同埋阿蕭醫生啦，嚟到咧係主持呢一個嘅節目嘅。咁啊，大家記得俾個 like 咯，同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channel， 支持我哋咧繼續帶俾大家更多嘅健康嘅資訊。我哋下集見啊，拜拜。拜拜。